哋終於嚟到另一間酒店啦，就喺華盛頓 DC 嘅。我真係咧冇諗過咧咁夜咧都咁多人啊！欣順有大鯊魚啊！哇！呢個 building 好有特色，係 Trump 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，我哋終於嚟到啦！耶！早晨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係 Samantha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係啦，咁咧而家今日係嚟到華盛頓 DC 嘅第二日啦。咁我哋咧就而家出發咧就去呢一個嘅動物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大概咧由酒店咧揸車嚟呢一度咧就10幾分鐘嘅時間啦。咁呢度嘅動物園咧好大啊！咁我哋一入到嚟咧，都有好多嘅 parking 啦。哇！眼前已經咧就有個熊貓喺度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好搞笑啊 ，so cute！ 哇，超多人啊，真係超恐怖，睇下先。哇！呢度咧有電視台錄影，呢度就係睇 Panda 啦。呢度介紹啦 ，Panda 佢嚟自邊度咧？就係中國啦。公頭先我哋睇咩啊？睇黑貓朋友。黑貓嘅朋友咩？黑貓朋友，熊貓啊！冇諗過咧，頭先老公同我講話有電視台嚟拍添啊！4歲佢就喺度拆禮物，頭先我都睇唔到啊，逼住入去睇，終於睇到啦咁樣咯。哇！我哋呢度係淨係 Panda 嘅 gift shop 咯，係啦，幾靚，同埋佢擺風扇好涼爽，好靚啊！呢度啲嘢好多唔同類型嘅公仔。超可愛！我見到佢哋啲 gift shop 咧，啲嘢咧係靚過我哋喺香港海洋公園嘅啫，例如啲帽好 Q 啊，係啦，啲衫都幾有特色嘅，都係啱啲即係細路仔3T 啊、4T 啊咁樣，係啦，仲有唔同款，跟住有啲圖書咯，幾值得睇嘅，因為咧都係講緊啲。啲書係講緊點樣保育啲 baby 啊咁樣，哇，好得意啊！仲有呢啲 LEGO 啊，呢度咧就係 Visitor Centre 啦，咁快有南瓜節啦，好啦，入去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呢個熊貓地區啦，簡介下熊貓食啲咩，因為外國人知。熊貓係咩嚟嘅？因為熊貓始終係中國嚟嘅地方，佢哋唔係好了解，咁啊起咗一個地方介紹下熊貓食竹葉啊，喺度休息啊咁樣咯，幾靚喎！我覺得呢度，不過就係室外嘅。吓？哇！呢個講 bear 嘅喎，係咪啊 ？Piggyback bears 喎。吓？但唔見佢有喺度咯。頭先
先咧，我哋見到兩隻 bear 啦，一隻咧就瞓咗喺個吊床度，同埋一個咧就瞓咗喺個籠度啦。但係其實咧，老實講，因為佢嗰啲玻璃咧係雙重嘅玻璃啦，因為咧嗰啲嘅熊咧好大力嘅，一拍爛呢啲玻璃就會冧，咁所以咧唔係話好見到，同埋啲玻璃都幾厚啊。不過都好慶幸佢又唔係喐嘅，如果唔係見到佢我都驚啊，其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嘅地圖啦。咁咧今日咧就係刪咗呢一個 Africa 同埋呢個唔知咩嚟，佢冇寫到，遮住咗咁樣。佢因為要重建，好啦，再睇下其他地方先。呢度呢就係Africa Trail 啦，咁佢而家呢就係呢個 renovation 啦，即係佢而家刪咗再重建。咁啊，唯有下次有機會再嚟嘅時候，咁啊可以再睇下啦。咁就無緣啦。哇！好大嘅 elephant， 哇！已經聞到一大陣味。哇！好大個場啊，係俾 elephant 練習㗎。哇！搞錯咁大㗎，哇！哇！好搞笑啊！哇！呢個係咪講呢嗰啲佢食嗰啲嘢，跟住屙嗰啲屎？哇！係啊，呢啲就係大象嘅 poop。哇！好得意，佢講埋大象啲 poop 係咁。哇！跟住佢都有講啊，如果 Asian 嘅 elephant 呢係大概重咁多啦，而African 嗰個嘅 elephant 呢係仲重啲嘅。哦，咁樣分啊，超搞笑。個僆仔好似好有興趣喎，對大象係咪？有唔同品種嘅象啊，係咪啊？呢度有大象嘅屎啊！係喎，係咪好大粒啊？哇！啲工作人員清緊大象啲屎啊！啊，欣順好認真咁睇，因為佢從來未見過大象啲屎係咁大粒嘅。你睇下，清潔啲屎臭唔臭啊？大象啲屎，大象啲屎臭唔臭啊？臭啊！嗯。我身後呢就有兩隻象仔啊，因為頭先我哋經過嘅時候呢，一路坐喺度食嘢呢，即係食嗰啲 snack 呢，都係冇象仔出現啊。咁可能頭先呢，可能去沖涼或者去清潔啩。咁呢，而家呢，就見到象仔呢，就喺度食嘢啦，同埋呢去攞水飲啊，真係太好啦！如果唔係呢，就白費咗嚟睇象仔啊，嚟呢度動物就乜動物都冇，真係好慘。好啦，我哋嚟到馬嘅地方啦。哇！好近距離見到馬，欣順你係咪第一次睇到馬？唔係。唔係啊？你邊度睇到馬？哇！佢哋喺度做緊咩啊？佢哋喺度做緊咩啊？嗯？飲緊水喎，係咪啊？好熱喎，佢哋。嗯？哇！好瘦啊，佢哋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睇第二個動物叫做蚊毛啊。唔好意思，我讀錯咗，應該係 mammal 哺乳類動物。哇！哦，係喎，喺個箱裏邊喎。哦，哇！呢個室內㗎。嗱，我哋頭先睇到嗰個呢係呢隻嘢。呢個咩嚟㗎？匿埋咗係咪？冇喎！哇，好多動物啊！見到啦！
佢個尾巴好似袋鼠，佢 pat pat 喺度。哦，哇！嗰度成身毛，好似會吉人嘅箭豬。哇！瞓着咗，好得意啊！啲 BB 老鼠。成班成個家庭5、6隻。係喎。食芝士喎。係喎，哇！我睇唔到，好大塊芝士啊！我睇唔到，乜都睇。你叫爸爸抱你啦！哇！呢度仲有一隻。哦。哇！好犀利啊！佢黐埋咗嗰兩隻嘢，3隻啊應該。呢隻係呢個嚟㗎。哇！咁細隻，跑得好快，哇！哇！佢哋個樣好得意啊！哇！好搞笑啊！呢個係呢個。係喎，Hello，哇食緊嘢喎，好搞笑啊！金毛啊啲皮膚，哥哥係喎，哎呀爭嘢食啊，搶咗人哋嘢食啊！哇，惡霸嚟㗎佢呢個，哇呢隻咁似電視機成日播，係喎。佢就係 friend，係佢就係 friend。點解咁似森巴嗰個 The Lion King 嗰啲動物嘅喂？係啊，呢個成嚿嘢。好多隻。哇，好多隻喎，真係拗痕啊佢。好似細佬咁樣食腳趾啊！係咯。哇！呢度呢，其實比我想象中都算大，係啦。咁啊可以即係花好多時間嚟睇下，仲有遊樂場玩嘅喎，即係佢係一個旋轉木馬。呢度係旋轉木馬，呢度有個 playground， 但係呢個 playground 啊，小心有黃蜂，咁我哋就唔去啦。呢個咩嚟㗎？貓嚟㗎，係喎，見到啊！哇！佢用個罩罩住佢嗱，呢個 gorilla 幾大隻？呢隻細隻咩嘅？係喎，佢坐喺度，應該媽咪同個小朋友。邊度？拖住啊！你睇下有冇 alligator 啊？係喎，呢度真係有 alligator 喎，真係好細隻啊！呢隻 alligator。Oh, it's missing some water. 啊！ This pond's a little dry. 嗱，幾大隻 alligator 喺個水度，以為扮死啊佢。邊度？好啦，我哋嗌咗2個餐，一個 bacon，一個係咩啊？我都唔記得咗。就咁啦，有薯條，15個幾一個餐咁咯，中規中矩啦。哇！冇諗過咧，呢度有呢個遊樂場。佢呢個遊樂場咧係以蜜蜂咧嚟做一個主題。嗱，呢度全部都係 bumblebee 咩啊？係啊，你唔好阻住人哋啊！哇！呢個係蜜蜂 bee。
哇！我哋嚟到呢個動物園啦，我哋睇下呢個先。哇！呢個唔使排隊啊，呢個老公唔使排隊啊，超開心啊，係咪啊？睇下呢度睇咩先？哇！超正！哇！沖涼㗎喎！哇！豬豬！睇豬豬，哇！睇豬豬，屁嚇，係啊，屁啊，愛，哇！好似欣信啊，唔係龜啊，係愛啊，喂！呢個同類，哇！仲係拗屁屁添，誒應該起呢個俾欣信喺度拗背脊喎，拗背脊喎，喺度拗啊拗啊，喺度拗痕啊佢，好啱你啊，哥哥，你咧，哇！佢喺度做咩？面壁思過，好好笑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啲豬，佢哋個樣，哇！呢度就係佢哋瞓覺嘅地方。哇！我覺得都幾乾淨喎，比我想象中。佢係冇味道喎，你睇下，做得好好啊！哇！竟然見到係咪泥鯭草啊？嗰啲咩啊？呢啲我記得好似有名喎，唔記得咗添。仲有啲牛啊，好靚啊！好耐冇見過嗰啲黑白牛啦。哇！欣信，哇！而家過咗嚟啦隻牛。哇！這麼遠那麼近哦，喺度食嘢哦。我第2次定第3次見過㗎啦。唔係，係餐喺度點解？因為好熱。係啊，你覺得佢哋好熱喺度透涼？咦啊，係喎，係喎，係喎，忘記咗佢喺度透涼，有把風扇㗎喎。係喎，好熱喎。誒，醒目喎。係喎，匿喺把風扇隔離度唞涼喎。係啊，一路食一路咩？誒，牛屎啊！呢啲真係臭到不得了。當當當機，哇！佢呢個比我想象中乾淨，同埋冇咁臭，真係好正。Donkey，唉，呢個僆仔好中意洗手。而家我哋睇羊仔啊，呢度。慢慢行，跟住爹哋。哇！細佬攰到終於瞓着咗，食完嘢。唉。哇！你睇下，好多海底嘅生物嚟。揞嘴，
走咗啦。哇！揞嘴啊！哇！你點解掉咗啲菜俾啲魚食喎 Benjamin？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咯，掉咗條魚菜俾佢哋食啊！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！唔好拍啊！你知唔知睇咩啊？呢個叫睇 catch fish 啊！喺邊度肉？喺邊度？肉。咩嚟㗎？你見到？慢慢行。等我，等我，行埋呢度先，好快。哇，好近啊！呢個叫呢度，好靚啊！哇！亞馬遜森林啊，呢度係咪啊？哇，嗰個仲靚。嚇？嗱，呢度就係亞馬遜尼亞啦，都幾多嘢睇嘅。哇！見到熊喎！哇！哇！哦！佢叫跳出嚟死啦！冇欄杆嘅。跌落去兩層樓咁高，佢跌落去地啦。佢喺度諗緊啲咩咧？冇得去㗎。好啦，其實呢個動物園呢就有2隻老虎嘅，咁呢一個籠呢就只係得1隻老虎，正所謂一山不能藏2虎啊！咁如果2隻老虎擺埋一齊呢，就會打交噶啦。所以呢，你睇下佢呢，其實佢好想過去對面嗰度，但係佢一路以嚟呢都揾唔到方法。所以呢，如果大家要睇老虎嘅話呢，就要兜去另一個方向，就會睇到另一隻老虎啦。唔知啊，嗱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大隻啊！哇！佢喺度做咩啊？終於可以近距離見到啦！啊！哦！哇！好肥啊！係啊！
我哋終於行完呢個動物園啦！我真係冇諗過咧，行咗差唔多6-7個鐘咧就先完成。咁如果大家咧打算嚟呢度咧，咁你都要諗住應該係 spend 1日㗎啦，因為呢度真係的確好大，同埋行得好攰，同埋即係建議大家要帶水壺嚟斟水，係啦咁樣咯。咁啊，的確係好好玩嘅，即係好多嘢睇。同埋我覺得點解呢度話一定要嚟咧？對於外國人嚟講，我睇到好多人外國人咧真係好中意 panda。咁我頭先同老公傾嘅時候咧，佢先話翻俾我聽咧，原來全美國咧得幾個地方動物園係有 panda。第一個就係而家我哋華盛頓 DC 啦，第二個地方咧就係亞歷山大係咪啊？San Diego 咁樣嘅，咁啊係啦，最近有一個嘅華盛頓 DC 嗰啲嘅舊嘅熊貓咧都已經 send 咗翻中國啦，咁而家新嗰啲熊貓咧先係呢幾年先有嘅啫，咁樣咯，咁都對我哋呢啲中國人啦、香港人嚟講、亞洲人嚟講就冇乜特別嘅。如果翻過香港啊、中國大陸下咁樣，但係對於外國人好少出國咁樣，或者出到咁遠呢，佢哋就會覺得好興奮，因為我見佢哋好售賣咯啲熊貓嘅 product 咁樣，即係無論熊貓公仔啊、熊貓頭啊、嗰啲頸巾啊，定係點樣啊咁樣，個個都好售賣啊啲玩具啊咁樣。咁啊對其他嗰啲我就唔係好見得啦，即係見到人哋淨係賣長頸鹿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揸車翻去啦咁樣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不妨嚟呢一度啦，都真係幾值得嚟嘅。不過一定要着波鞋同埋帶多啲水。咁好啦，如果中意呢個段片嘅分享嘅話呢，就記得like 啦、comment 啦同埋分享啦，咁樣話俾我知你哋嘅睇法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分享過，拜拜。